小事。喂哟！贏咗一個嘅，好簡單。然後我先玩咗第三個，好簡單。不過就有啲難，強化配咗，唔知喺邊。哦，應該係裝備專家。Nice。呢個好多時羅布嚟啦！依輪呢個係最經典嘅，好冇？最經典嘅地方，所以我一般都食。同埋第一個開局就天崩開局，天崩開局。好鬼勁！哇，三個 OK 冇事。不過呢個速度唔知話好似冇提升。食咗個咩三文魚？係啊，我突然間自己預啊。拜拜 ，see you next time。哦。Oh my goodness！ 差啲睡着了。嚟，感覺我部電腦好。喂 bro， 姜偉大意啊，瞄準我哋嚟打咧。哦，中到啊！大力翻車。冇得躲啦！不過好似我有哇！全部都向住我擲嘅佢，我贏咗係嘛 ？Nice， 贏咗！我知我最後一刻死咗，呢個特殊會好鬼特殊。
呢呢度 Bros， 但係我覺得 Bros 就好難玩嘅一個地圖，因為呢個佢呢個咧係好少地方都俾炸毀啲啊，好少地方咩啊？玩埋啲動錄啊，要食嘢啊，要自己煮麵食。希望唔好。O.K. 海嘯咁，我最近海嘯咁，我直接去 Broses， 我直接去高樓大廈嗰度咪得咯。O.K. 哎呦喂！哦，Holy！ 哇，兩個啊！我好似喺度玩玩嘅。Hey bro! Hey bro! How can I do? Wow! 完美避開攻擊範。一旦我呢度有事，我直接傳送過去。如果我哋揾到呢個時候，就拎喺度打。機好唔煮麵食啊，陣間就繼續玩，不過依然會停留呢度，仍然會停留喺度㗎，我先去煮麵食。
我天，都没那么辣呢。耶，我吃的场面碗，绿色的，好辣，好辣。哇！有少少熱水。頭先唔記得咗。而家我頭先用咗啲熱水落啲。跟住就換咗個遊戲。呢個遊戲我目前未玩過㗎，我今日嚟試下。好爽咯，淨係自動標。哇哦！睇唔睇？夠鐘啦。睇下先。可以。咁我都翻嚟先。我屋企人幫我洗咗啲辣油，跟住你去邊啊？哇哦！其實可以用跑步機喺度 AF 嘅真係。佢啊！有冇掛住玩啊？冇掛住。可以。你出邊食邊有刀叉嘅嘢食啊？唔係啊，7粉嗰度會俾。我要喺7粉嗰度買嘅。唔係，會俾啊，係買完之後佢會俾啊。係咯，你一定要盒嘢要喺7粉度買啊嘛，唔係7粉買又唔俾你用啦。
只要堅持，哎呀，出色。溜，我操你媽逼！保證那我真是哎呀，可以。中文節目4星期日晚8點永出台。歷金小酒強勢回歸 ，This is 應該 your 冇咁熱㗎，你試下。中地精酒，巔峰對決。下次唔好買啊，寧願喺屋企食出前一丁麵好過啦。不係唔好放住我包。唔放好包嘢你又冇味㗎啦，自己落豉油落食㗎啦。這也太爽了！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嚟啦。好像之前冬天嘅時喺度完了電腦。點樣會？係啦，出夫人打算就咁樣一直落去。以後再講啦，而家唔係時候。我明啦。你話少子佢從來都冇冷落過夫人，但咁多年，夫人一直都冇生養。I want to buy an in sky。花郎係最出風頭㗎。花郎，少子想同妻做。我直接可拉 buff 不行了嗎？我再同我花郎講，想我就好似少子做人。哎呦！來，我先。將自己食到開心嘅，馬上就到啦。小豬嚟啦！冇。我有少少似同事而家冇。唔知佢切身少嘅。辣到啲飯辣到，因為使唔使落啲麻油俾你啊？佢係少主嘅時你係辣到，候，就係新學啊！我諗同埋有啲乜嘢啊？少主，邊個都少主啦，切就係咁啱啦。仲要少主係要切啦，既然真係如此，都係切實得所願。條子求，少主可以平安順遂，健康快樂。少主，家常粥好，係腰酸嘅情況，連日嚟，少夫人都日日話少主皮膚一刻都冇沉靜過。哎。你嘅心思，我點會唔知道？過年前做正司嘅事太多，忽略咗你，唔好放心。只要少主心中有切，切就心裏有知啦。你都唔好以為我唔關心你。單手過關。呢喂。部分我全部都知道，即係我雖然喜歡你，都唔可以嬌縱，更加你同努力嗰個側夫人交往得太過頻繁。直情你哋係舊相識，而且佢從來都冇為我為過少主嘅任何事。算啦，只要你心中清楚就得啦。但記住，唔好再同嗰個濟川人爭太遠。呢條腰幾日冇見，打不停時，美人應如是，偏偏一定要採光腰。你啊，要食少啲。夜夜自由自由，去高唱我歌。係，應該你仲話
好好你自己先啦。你點樣啊？我咧之前真係想應急啫，之後我就諗辦法幫你贖翻嚟。買咗都寫會錢買咯。咩意思啊？喂，你咪又想打我啊？我哋唔係興條路打㗎，冇呢回事㗎。佢咪多謝你，嚇死人咩？唔得啊！咁就有啲痛啦，唔得啦嚇！哎呀，得啦，你唔使多謝啦，唔使啦，你開心就好啦，你高興就得啦嚇。今日視頻就暫時到呢度啦，拜拜。三歲小朋友家中暈咗。咁鬼叻咩？拜拜，拜拜。